收起你嗰啲廉價嘅野心。隨住謝霆鋒一聲低沉到好似地雷爆發咁嘅怒吼，一張價值連城、寫住天文數字嘅支票喺佢手入面被生生撕成碎片，啲碎紙好似一場淒涼嘅白雪咁，避都避唔開，直接灑喺佢親生仔嘅頭上面。呢度唔係拍戲現場，呢度係謝家封鎖咗所有出口嘅豪門修羅場。全香港嘅媒體早排都喺度傳話謝家要變天，但係邊個都估唔到呢場家族大戰竟然係由呢張被撕碎嘅資產分配支票正式揭開序幕。空氣喺呢一秒徹底凝固，謝霆鋒嗰張足以令全亞洲瘋狂嘅臉，呢一刻鐵青到好似一個冷酷嘅裁判官。佢嘅胸腔劇烈起伏，手指因為過度憤怒而喺度震。佢喺度等大仔 Lucas 低頭認錯，等二仔 Quintus 感到驚慌。但係佢等返嚟嘅，竟然係莫令佢由頭殼頂涼到落腳板底嘅畫面。一直被視為謝家乖乖仔，成日匿喺張柏芝懷入面甜笑嘅二仔 Quintus， 竟然喺呢片死寂入面，緩緩地一寸一寸咁踎低身。佢嘅動作完全冇一絲卑微，反而帶住一種令人毛骨悚然嘅優雅。佢伸出嗰雙白到接近透明嘅手，喺嗰對價值幾萬蚊港幣嘅皮鞋邊，一片一片咁執起嗰啲仲帶住老豆憤怒餘溫嘅碎紙。阿 Q， 你知唔知自己做緊咩？謝霆鋒嘅聲沙到好似俾砂紙磨過咁，眼底閃過一抹驚恐。Quintus 慢慢抬頭，嗰一刻，佢眼入面原本天真嘅光芒徹底熄滅咗，攞而代之嘅係一種深不見底，好似深海巨獸咁嘅渴望。佢當住老豆面，將嗰啲碎片貼喺唇邊輕輕一聞，聲線平靜到好似喺度讀緊一段古老嘅預言。爸爸，你親手撕碎嘅嘢，我會一片都唔少，全部拼返埋一齊。呢句話好似一支冰冷嘅銀針，精準咁刺入咗謝霆鋒最後嘅防線。企喺陰影入面嘅大仔 Lucas 猛咁握緊拳頭，佢嗰張冷漠嘅臉第一次出現咗裂痕。佢睇住自己個細佬，好似睇緊一個由深淵行出嚟嘅陌生人。佢終於意識到，嗰個一直被佢保護喺身後嘅小跟班，竟然喺所有人唔覺意嘅瞬間，完成咗一場吞噬晒志氣嘅進化。晚宴大廳嗰1000支紅燭喺狂風入面搖搖欲墜，明明係盛夏，但係每個人都感到一種透心涼嘅寒意。謝家呢艘巨輪，表面上傷筋帶肉，內裏其實一早已經被呢場叫做權力嘅烈火燒到扭曲變形。謝霆鋒以為自己撕碎嘅係錢，但係佢唔知，佢撕碎嘅係謝家最後一絲體面，而 Quintus 執起嘅係呢場奪的大戰嘅第一塊基石。邊個先係謝家嘅新王？當 Quintus 企返起身，將碎片塞入胸前口袋嗰一刻，呢個問題已經有咗最殘酷嘅答案。呢度係一場關於血脈、權慾同埋背叛嘅宿命大戰，而今晚只不過係謝家權力更迭序幕嘅正式開端。如果話謝霆鋒嘅憤怒係噴發緊嘅火山，咁 Quintus 呢一刻嘅冷靜就係足以凍結靈魂嘅深淵。晚宴大廳嘅紅燭仲喺度搖曳，但係喺眾人眼中，呢場豪門盛宴一早已經變咗做血肉模糊嘅屠宰場。Quintus 將嗰啲沾咗灰塵、象徵住幾億資產權限嘅支票碎片，好似收埋珍寶咁，優雅咁塞入胸前襯衫個袋度，嗰度係離心臟最近嘅地方。佢拍拍膝頭上面嘅灰塵，嗰個動作輕盈到好似頭先只係喺花叢入面摘咗朵花，而唔係喺眾目睽睽之下執起老豆碎咗嘅尊嚴。全港媒體都以為謝家二少爺係個軟柿子，比起嗰個隨時隨地散發住冷酷叛逆氣息，同謝霆鋒成個餅印咁嘅大仔 Lucas，Quintus 似乎永遠都係嗰個跟喺阿哥身後對住鏡頭怕怕醜醜咁笑嘅陪襯。佢乖巧聽話，不爭不搶，好似被張柏芝保護喺真空樽入面嘅洋娃娃咁。但係邊個又真正窺探過嗰張面具背後嘅猙獰同渴求？大家試諗下，一個出世喺聚光燈中心嘅少年，佢嘅人生由第一秒開始就係一場現場直播。佢睇住父母喺報紙頭條上面撕扯，睇住家族喺輿論嘅唾沫入面浮沉。Lucas 選擇咗對抗，用冷漠築起高牆，而 Quintus 卻選擇咗最殘酷嘅一條路，完美嘅偽裝。
喺無數個謝霆鋒因為工作缺席嘅深夜，喺嗰啲豪門深鎖、冷冰冰嘅大宅入面，Quintus 曾經無數次企喺嗰面鑲金嘅穿衣鏡前面，佢睇住鏡入面嘅自己，練習點樣笑得令長輩心軟，練習點樣將眼神入面嘅野心藏喺卑微嘅睫毛影入面。佢知喺呢個家，強硬只會換嚟更強硬嘅鎮壓，唯有冇害先至係最致命嘅毒藥。呢種偽裝，佢足足戴咗10年度。呢10年度入面，佢睇住老豆將商業版圖越搞越大，睇住爺爺謝賢將家族信託嘅密碼一次又一次咁換，睇住阿哥 Lucas 因為倔強而一次又一次咁被排除喺決策圈之外。Quintus 一直喺度等，好似一隻匿喺泥沼入面嘅鱷魚，只係露出兩隻冇害嘅眼，靜靜咁注視住岸上嗰啲因為權力而瘋狂嘅獵物。而今晚嗰張支票嘅撕裂聲，就係佢等咗好耐嘅發令槍。乖啲，放低佢。謝霆鋒嘅口吻入面透住一股令人膽寒嘅威壓，嗰係長年身處高位嘅統治者對挑戰者嘅最後通牒。佢嘅胸腔劇烈起伏，眼底嘅紅絲好似密集嘅蜘蛛網咁。佢接受唔到嗰個曾經喺佢懷入面撒嬌同佢討論玩具嘅細仔，呢一刻竟然用一種平視甚至帶住一絲憐憫嘅眼神睇住自己。Quintus 冇放手，佢甚至向前行咗一步，縮短咗同老豆之間嗰度橫跨咗好多年嘅鴻溝。嗰一刻，空氣入面好似有火花喺度瘋狂炸裂，嗰係兩代男人、兩個權力個體之間最原始嘅磁場碰撞。Quintus 嘅呼吸好輕，輕到幾乎聽唔到，但係佢嘅脊梁卻挺得比任何時候都要直。佢喺心底對自己講，嗰個只會微笑嘅木偶，喺頭先跪落去嗰一瞬間，已經死咗喺呢塊地毯上面。而家企起身嘅係一個流住謝家瘋狂血液，卻擁有比謝霆鋒更冷靜大腦嘅狩獵者。佢唔再滿足於分到嘅一杯羹，佢要嘅係成張餐台嘅支配權。Lucas 喺一邊發出一聲冷笑，嗰陣笑聲入面透住一種睇穿一切嘅蒼涼。佢睇住自己個細佬，好似睇緊一個怪物咁。佢終於明白，呢個家最可怕嘅人，從來唔係暴力嘅老豆，亦都唔係浪蕩嘅爺爺，而係呢個可以將野心縫入笑容入面嘅同胞兄弟。修羅場嘅門已經推開咗，退路全無。Quintus 手指尖摸住袋入面碎紙片嘅邊緣，嗰種銳利嘅觸感令佢感到前所未有咁清醒。謝家嘅繼承權大戰，從來都係一場關於生存嘅弒父遊戲，而佢已經攞到咗第一塊拼圖。死寂，嗰種死寂，好似深夜入面荒涼嘅公墓，連一絲風聲都被吞噬晒。謝霆鋒嗰張臉呢一刻扭曲到好似一尊猙獰嘅石像，佢死死咁盯住 Quintus 個袋，嗰度袋住佢啱啱親手撕碎嘅關於謝家商業版圖嘅半壁江山。呢個細路一聲沙啞而帶住磁性嘅低音，好似一把生鏽嘅古刀，慢條斯理咁割破咗呢種令人窒息嘅真空。人群自動向兩邊退開，帶住一種本能嘅敬畏。謝賢呢位喺香港影壇同名利場翻雲覆雨咗半個世紀嘅四哥，拄住嗰支鑲金嘅拐杖，緩緩咁由陰影入面行出嚟。佢墨鏡後嘅眼，邊個都睇唔透，但係嗰股由骨入面滲出嚟嘅荒唐同老辣，卻令喺場嘅每個人都不寒而栗。佢冇睇臉色鐵青嘅仔謝霆鋒，亦都冇睇冷眼旁觀嘅長孫 Lucas， 佢嗰隻乾枯卻依然有力嘅手指，輕輕咁搭咗喺 Quintus 嘅膊頭上面。嗰一刻 ，Quintus 嘅身體微微一僵，嗰係老一代王者對新一代野心家嘅血脈感應。霆鋒，你輸咗。謝賢突然輕笑一聲，嗰陣笑聲入面透住一種睇透世事嘅荒涼同氣弱。你以為撕碎嘅係紙？唔係，你撕碎嘅係你最後一點掌控欲。你老啦，你變得同你老豆當年一樣，開始驚自己嘅種。唔係。謝霆鋒由牙縫入面擠出呢兩個字，太陽穴嘅青筋暴起，好似一條受困嘅巨龍。謝賢擺擺手，示意佢收聲。佢緩緩低頭，湊到 Quintus 耳邊。嗰一刻，晚宴大廳所有嘅聚光燈好似都聚焦喺呢對祖孫身上。老人把聲極低，卻好似驚雷咁，喺每個人靈魂深處炸開。呢個細路
骨子裏最似我。呢句話唔係誇獎，而係一道血淋淋嘅咒語。喺謝家，似謝賢代表咩？代表嗰種唔顧道德、唔顧規則，只求生存得轟轟烈烈嘅極致瘋狂。代表喺嗰張風流倜儻嘅面具下，藏住一顆比任何人都冷、比任何人都狠嘅心。謝霆鋒雖然叛逆，但係佢心入面有底線，有佢所謂嘅大男人責任。而謝賢睇出嚟啦，Quintus 心入面冇底線，只有目的。呢度係一場跨越3代嘅接力，亦都係一場殘酷嘅隔代奪的。謝賢呢句話，無疑係當眾刮咗謝霆鋒一記響亮嘅耳光，更加係直接將一直被視為家族正統繼承人嘅 Lucas 推向咗一個尷尬至極嘅邊緣。Lucas 嘅眼神喺呢一刻終於變咗，嗰種原本是不關己嘅冷漠，被一種突如其來、深沉嘅危機感取代咗。佢睇住自己個細佬，睇住呢個曾經跟喺自己屎忽後面叫哥哥嘅男仔，佢突然意識到喺呢個叫做謝家嘅修羅場入面，從來都冇咩兄弟情深，有嘅只係物競天擇、適者生存。似你？謝霆鋒冷笑一聲，笑聲入面滿是淒涼。似你咁樣遊戲人間，定係似你咁樣將個家拆到七零八落？謝賢挺直條腰，墨鏡下嘅目光深不見底。佢係比我更進化嘅一代。我當年嘅瘋狂係寫喺臉上面嘅，而佢嘅瘋狂係藏喺骨頭罅入面嘅。霆鋒，你守唔住呢個家架啦，因為你心軟咗，而佢連跪落去執碎片嘅時候，手都冇震過一下。氣氛瞬間凝固成冰，晚宴嘅賓客屏住呼吸，甚至唔敢發出半點聲響。佢哋知今晚之後，香港嘅娛樂版頭條將唔再係邊位明星嘅緋聞，而係呢場正式拉開序幕嘅謝氏王朝繼承權大戰。Quintus 企喺原地，佢依然保持住嗰種乖巧嘅姿態，但係當佢再次抬頭睇向老豆嘅時候，眼中嘅卑微一早已經蕩然無存，攞而代之嘅係一種令人發冷、平靜嘅侵略感。佢微微鞠躬，對住謝賢同謝霆鋒行咗個完美嘅紳士禮，爺爺、爸爸，天色晚啦。佢拍拍個口袋，聲清脆悅耳，但係含義切骨，碎片我先收住先，等邊日大家冷靜啦，我哋再一齊好好拼湊。講完，佢轉身行向黑暗嘅出口，背影堅毅到好似一座即將崩塌又重組嘅豐碑。謝霆鋒企喺原地睇住細仔個背影，嗰一刻，呢位曾經叱咤風雲嘅男神，竟然感到一陣前所未有、深入骨髓嘅孤寂同寒冷。謝家變天啦！當 Quintus 嗰個單薄卻隱含雷霆之勢嘅背影消失喺宴會廳盡頭嗰陣，所有嘅壓力好似一座坍塌嘅山脈，排山倒海咁壓喺 Lucas 嘅膊頭上面。如果話 Quintus 係謝家精心培育嘅一朵惡之花，喺陰影入面悄然綻放，咁 Lucas 就係謝家最硬，亦都係最苦嘅嗰塊脊梁骨。呢個時候嘅 Lucas 仲係坐喺嗰個角落頭，佢冇好似老豆咁暴怒，亦都冇好似細佬咁精於算計。佢只係靜靜咁睇住呢場鬧劇，眼神深邃到好似一潭死水，底下一早埋咗無數不為人知嘅沉船。佢嗰張同謝霆鋒幾乎一模一樣嘅臉，呢一刻透住一種超脫年齡嘅蒼涼。呢度就係的長子嘅宿命。由出世嗰一刻開始，佢就被貼上咗繼承人嘅標籤。全香港嘅人都喺度等緊睇佢繼承老豆嘅冷傲，爺爺嘅風流，媽咪嘅倔強。佢嘅人生唔係自己嘅，而係一場被全人類圍觀嘅真人 show。佢睇住老豆謝霆鋒，喺 Lucas 眼中，呢個被外人追捧嘅男人，其實係一個被權力同責任閹割咗靈魂嘅囚徒。謝霆鋒用憤怒嚟掩飾自己嘅力不從心，用撕碎支票呢種幼稚嘅行為嚟捍衛嗰點可憐嘅父權權威。哥，你唔去追佢咩？身後唔知係邊個親戚喺度竊竊私語，口吻入面帶住睇好戲嘅譏諷。Lucas 冇講嘢，佢只係冷冷咁掃咗嗰個人一眼，嗰一眼帶住謝家特有嘅寒意，直接令對方收咗聲。佢企起身，行到謝霆鋒面前，父子兩個對視住，嗰係一場跨越時空嘅對峙。謝霆鋒睇住 Lucas，好似見到咗曾經嗰個喺金像獎領獎台上面意氣風發，卻亦都滿身傷痕嘅自己。
而 Lucas 睇住謝霆鋒，卻好似喺度睇住一個即將謝幕，卻遲遲唔肯轉身嘅舊時代。你係咪都覺得我老啦？覺得嗰個細路比我更有前途？謝霆鋒把聲低沉，帶住一絲唔易察覺嘅顫抖。Lucas 嘴角勾起一抹自嘲嘅弧度，嗰係佢今晚第一個表情，卻比喊仲難睇。呢張王座你守得咁辛苦，真係有意思咩？ Lucas 把聲好輕，卻好似一把尖刀，精準咁扎入咗謝霆鋒最軟弱嘅地方。如果你覺得 Quintus 想要，俾佢咪得咯。呢個謝家嘅姓氏，對我嚟講，從來唔係榮耀，而係枷鎖。呢句話比 Quintus 執起碎片更加令謝霆鋒崩潰。佢辛辛苦苦打落嚟嘅江山，佢視若生命嘅尊嚴，喺大仔眼中，竟然係避之則吉嘅枷鎖。Lucas 轉過身，大步向窗邊行去。外面係璀璨嘅維多利亞港，霓虹燈影喺海面上面碎成千萬片，好似極咗頭先嗰啲支票嘅殘骸。佢感到一種前所未有嘅孤獨。喺呢個家，老豆生存喺過去嘅榮光入面，細佬生存喺未來嘅野心入面，唯獨佢生存喺一片虛無嘅荒島上面。佢諗返起細個嗰陣父母仲未離婚，佢同 Quintus 匿喺房嘅角落頭，分享一塊被壓扁咗嘅朱古力。嗰陣嘅細佬係真係會因為佢被老師鬧而喊鼻，而唔係好似而家咁，可以心平氣和咁喺老豆嘅怒火入面收割權力嘅碎片。係由幾時開始變家？係媒體一次又一次攞佢哋兩兄弟嚟做對比嘅時候？係爺爺謝賢一次又一次嘆息長子太似老豆，冇驚喜嘅時候？定係媽咪張柏芝喺深夜對住佛像流淚，吟吟沉沉話你哋要爭氣嘅時候？ Lucas 合埋眼，佢可以感覺到呢座豪門大宅喺度腐爛，嗰種腐爛係由根部開始嘅，帶住名利嘅腐臭味。佢知繼承權大戰已經正式拉開咗序幕，呢度係一場冇勝者嘅戰爭。Quintus 贏咗權力，但係佢跌咗靈魂；老豆守住地位，但係佢跌咗個仔，而自己守住呢份孤傲，卻跌咗返屋企嘅路。咁就隨你哋去啦。Lucas 低聲呢喃，好似係對呢場命定糾纏嘅宿命做最後嘅告白。佢推開窗，任由海風灌入件昂貴嘅西裝入面。喺呢一片衣香鬢影、觥籌交錯嘅修羅場入面，佢呢座孤島正喺度慢慢沉沒，又或者係喺度醞釀一場更徹底嘅自我放逐。謝家呢場奪的大戲，最慘烈嘅唔係爭奪，而係嗰個明明擁有繼承權嘅人，卻冷眼旁觀住這一切崩塌。如果話晚宴嘅燈光係虛偽嘅白晝，咁呢一刻謝霆鋒所在嘅書房就係最陰森嘅極夜。謝霆鋒死死咁握住嗰杯一早已經冰冷嘅威士忌，手指尖發青，手背上面嘅青筋好似盤根錯節嘅枯藤咁。佢將臉掩映喺雪茄繞嘅煙霧後，嗰種鐵青色唔係憤怒，而係一種被親生骨肉生生剝開傷口後嘅血淋淋嘅恐懼。佢從來冇諗過自己會驚。佢係邊個？佢係嗰個16歲就孤身對抗全港輿論，喺舞台上面摔吉他嘅叛逆浪子。佢係嗰個喺影壇搏命攞命換返嚟金像影帝嘅硬漢。佢曾經以為自己呢世人最難打嘅一場仗係同命運博弈，但係直到今晚，佢先至悲哀咁發現，佢最恐怖嘅對手，竟然係佢曾經親手抱喺懷入面教佢牙牙學語嘅二仔。咔嚓一聲，手入面嘅玻璃杯竟然被佢生生捏出一道裂痕，冰冷嘅液體順住指罅滴落。謝霆鋒喺度焦慮，嗰種焦慮係睇住自己苦心經營嘅帝國即將易主嘅焦慮，更加係發現自己引以為傲嘅父權喺 Quintus 嗰抹冷靜笑容面前顯得滑稽可笑嘅挫敗感。佢諗起頭先 Quintus 執起支票碎片嗰陣嘅眼神，嗰唔係一個仔嘅眼神，嗰係一個野心家喺度丈量領土嘅眼神。嗰種眼神，佢只係喺後生嗰陣嘅自己鏡入面見過，更加喺嗰個風流咗一世，從來唔按常理出牌嘅老頭子謝賢眼底見過。我俾你嘅，先至係你嘅，我唔俾你，你唔可以搶。謝霆鋒對住空無一人嘅房，聲嘶力竭咁低吼。呢句台詞，佢喺戲入面講過無數次，
但係而家對住現實講出嚟，卻顯得咁蒼白無力。佢開始喺房入面瘋狂咁行嚟行去，牆上面掛住佢同兩個仔嘅合照，箱入面嘅 Quintus 依偎喺佢膝頭，笑得係咁純粹。謝霆鋒猛咁停低腳步，死死咁盯住嗰張相。佢腦入面翻江倒海，全係一個星。佢係喺幾時變家？係喺嗰啲自己因為忙住生意而缺席嘅生日宴上面，定係喺自己同王菲嗰段兜兜轉轉嘅傳奇入面，令佢感到被忽視嘅孤寂，從而催生咗扭曲嘅補償心理？謝霆鋒感到一陣反胃，佢發現自己竟然唔了解呢個仔。佢將 Lucas 當成接班人嚟磨練，俾咗最多嘅嚴苛同關注；佢將 Quintus 當成彌補虧欠嘅出口，俾咗最多嘅寬容同溺愛。但係而家嗰個被忽視嘅長子想逃，嗰個被溺愛嘅次子想搶，呢度係幾咁大嘅諷刺？呢簡直係一場老天爺對佢謝霆鋒最精確嘅報應。佢行到窗前，睇住窗外漆黑嘅海面。謝家呢艘巨輪，表面上傷筋帶肉，內裏一早被權力嘅蛀蟲蠶食到千瘡百孔。佢原本以為自己係掌舵人，可以決定航向，但係而家佢先發現底層嘅暗湧一早匯聚成災，而嗰個最安靜、最乖巧嘅細路，正正就係嗰場即將掀翻巨輪嘅深海海嘯。謝霆鋒突然感到一種從未有過、深入骨髓嘅疲憊。佢先至40幾歲，正值壯年，卻喺呢一刻體會到謝賢嗰種英雄遲暮嘅荒涼。佢睇住鏡入面嘅自己，頭髮依然濃密，眼神依然犀利，但係嗰股唔服輸嘅勁頭，卻喺今晚被 Quintus 嗰一跪，徹底跪斷咗脊梁。佢知，如果佢今晚唔做出反擊，如果不將嗰份碎咗嘅權力重新奪返嚟，咁聽朝天光，呢座大宅嘅主人，或者就唔再姓謝，或者講唔再係佢呢個謝。權力嘅焦慮好似毒蛇咁咬噬住佢個心。謝霆鋒猛咁拉開櫃桶，攞出一份秘密協議。佢隻手喺度震，但係佢眼神入面嘅狠厲卻重新凝聚。既然你要搶，咁就睇下係你呢個新王命硬，定係我呢個老豆骨頭更硬。喺謝家父子三人喺名利場中心撕裂、對峙、燃燒嘅時候，距離嗰場硝煙彌漫嘅晚宴幾公里外嘅深宅，卻陷入咗一種接近死寂嘅安寧。張柏芝跪喺佛堂前面彈香繞，煙霧好似無數隻幽靈嘅手喺半空中徒勞咁找取住啲咩。木魚聲一聲接一聲，清脆卻沉重到好似喺度敲擊靈魂嘅空殼。佢合埋眼，嗰張曾經驗住一個時代被譽為玉女掌門人嘅面龐，呢一刻被燭光刻畫出一種接近透明嘅清苦。佢喺度祈禱，但係呢間佛堂從來就唔係逃避現實嘅避風港，而係呢場豪門博弈入面最後一處，亦都係最脆弱嘅底牌。觀自在菩薩，佢把聲好輕，輕到連佛龕上面嘅灰塵都驚唔醒。但係喺嗰種平靜嘅誦經聲下，卻係內心翻江倒海嘅驚濤駭浪。今晚發生嘅一切，哪怕佢唔喺現場，嗰啲流淌喺空氣入面嘅血腥味，嗰種父子反目嘅宿命感，一早順住風滲入咗呢間密不透風嘅佛堂。作為媽咪，佢比邊個都清楚自己嗰兩個仔。Lucas 係佢嘅骨頭，硬而脆，寧願截斷都唔願意彎曲；而 Quintus 嗰係佢嘅血，血係流動嘅，係無形嘅，佢可以溫潤如玉，亦都可以喺瞬間匯聚成奪命嘅洪流。阿 Q， 你終究仲係行到咗呢一步。張柏芝緩緩擘大眼，眼底滿是破碎嘅星光，嗰係極致嘅哀傷。佢諗起無數個深夜 ，Quintus 坐喺佢身邊，乖巧咁幫佢按摩膊頭，輕聲細語咁講住學校嘅瑣事。嗰陣嘅佢，以為自己將細仔保護得好好，以為佢遠離咗謝家嘅權力漩渦，但係佢唔記得咗，狼嘅仔就算食嘅係草，骨子裏磨嘅都係牙。佢腦補住晚宴上面嗰個瞬間，謝霆鋒嘅暴力 ，Lucas 嘅冷漠，仲有 Quintus 嗰陣驚全港嘅一跪。嗰一跪，跪碎咗謝霆鋒嘅權威，亦都跪斷咗佢最後一點歲月靜好嘅幻想。人人都想入豪門，但係邊個又知豪門深似海，一旦沉淪，就再冇月頭路。Quintus 登基啦，
佢變咗做謝家嘅新王，但係佢身後嘅影子卻比呢個黑夜仲要修長，仲要孤寂。呢場戲冇贏家，只有喺嗰啲霓虹燈火熄滅後，一個個喺名利場入面走火入魔、萬劫不復嘅靈魂。人生如戲，戲如人生，謝家嘅故事仲喺度繼續，但係喺呢場權力嘅博弈入面，佢哋一早已經輸咗最珍貴嘅嘢，嗰份再都返唔到去嘅平庸而溫暖嘅家。大家睇完謝家呢場比電影仲精彩嘅豪門大戰，有咩感想？係覺得 Quintus 太狠心，定係覺得謝霆鋒教子無方？呢場謝氏王朝嘅權力更迭，究竟係新嘅開始，定係悲劇嘅終結？歡迎喺評論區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睇法。如果你鍾意今日嘅分享，記得幫手點讚、轉發同埋關注我哋會繼續為大家帶嚟更多娛樂圈最深層、最震撼嘅獨家分析。下期見。